首先嚟個小回顧，今次嘅旅程咧由香港航空商務艙展開，我哋由香港飛曼谷，再到達1個鐘頭車程嘅大城府 Town Resort。如果你哋未睇第一集咧，可以睇完呢一集再追翻。薩瓦迪卡，今集咧就係 Detox 翼嘅第2集。我哋呢一身嘅裝束咧，唔好以為我哋按摩，唔係按摩，其實係呢度嘅人客嘅制服，係咪叫制服啊？裝束係啦，因為咧呢度有個少少嘅理念嘅，就係大家都同一樣嘅裝束平等咁啦，唔使鬥靚。個個都唔靚，唔係，即係好樸素啦，簡樸去回歸大自然嗰個感覺。咁我哋今日咧嘅最重點行程，咁嚟呢一個 Town Resort 咧，就梗係要撐佢哋嘅按摩同 SPA 啦。咁所以呢個重點項目，我哋而家就要出發去啦。好，而家咧就準備緊問卷調查啦，睇下我哋想要咩力度啦，有咩特別嘅嘢需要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就揀咗係 Town 嘅 Signature， 咁佢就係特別深層嘅。咁我頭先一講係話比較deep 啲㗎嘛，咁就真係喎，因為佢咧好多嗰啲用手踭啦，或者手腕嘅力咧去推啊，咁所以真係深層一啲咯。同埋我自己咧都好中意泰國嗰啲按摩，佢同你啲筋咧好似過意唔去咁，即係佢會知道邊條筋脹咧，佢想推到最平為止，即係唔會係每邊5下咁咯，就係譬如你左邊重啲，咁佢就會不停坐到你扁晒咁樣為止咯。我有着褲㗎嘛，亂晒個頭，點解亂晒咧？係因為佢最尾咧加咗啲油喺一個頭度啊，好似類似啲涼涼地，但又唔係精油嚟。佢話係卡卡蘭嗰隻茶皮檸檬嘅一啲精華啦。咁跟住佢又係極大力咁樣按個頭皮，我冇試過有人係咁大力，但係唔係痛嘅咯。好笑，同埋嗰個香味係勁 refresh 咯。係啊，跟住佢而家做咩？係咁啊！而家已經係夜晚嘅10點幾，但係越按越精神。早晨，今日係一個好精神嘅一個朝頭早，因為而家係7點鐘，我哋就開展咧喺呢度嘅好多健康嘅活動啦。咁第一個活動我會 join 嘅咧就係 Yoshi Balance， 但係咧係咩嚟嘅咧？唔係好知，諗住都唔問咁多啦 ，surprise 下自己啦。已經到咗啦，已經。哦，仲要係戶外添嘅。睇下先。好似係一個好似一個艇咁樣嘅，有個少少個頂啦，但係好靚嘅。雖然我哋本身都係住喺比較悠閒嘅清邁啦，但係要我哋早起身去做運動咧，真係有啲難度。咁難得今次有一班團友一齊早起身去喐動下，感覺咧真係好健康活力。我哋嘅早操完成，我覺得幾舒服，拉筋，吸收咗啲青草嘅香味，吸收咗陽光啊，少少啦，佢唔係猛烈咁曬住，同埋我都知道佢咁早咧唔會好激烈嘅，即係都係拉筋啦。其實佢咧原來話Yoshi 咧即係 yoga 加太極啊。
Tai Chi 係啦。咁所以頭先咧有啲動作就係好似太極咁樣啦，講啲平衡啊，即係一個西瓜劈開一部分啊！哇咁老土嘅。係咁而家咧，我哋完成咗早操就去食早餐啦。阿 Jack 同我講 Good morning 啊，佢都幾多嘢講。同你一樣咯。我咧就嗌咗西式早餐，咁就係腸仔同埋蛋啦。咁比較起上嚟咧，我就想食你呢個啦。我聽日揀呢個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幻想到嘅味道嘛。係啊，咁你食鰻魚同埋湯嘅一個早餐就更加健康啦。我今日又係好 colourful 嘅早餐。Feta cheese 嚟㗎，我咁早起身，個人好精神，好舒服咧。更加健康咗。Founder 話佢哋啲雞好 gentle 㗎，可以抱起佢嘛？抱起，抱起。雞嚟喎，啄你一陣。完咗。佢幾溫順咯。係咯係哪個咯，大家都想睇下。你過嚟啊！你咁樣有畫面啊！你去下，你去下，你去。加油！嚟，你當佢係 Juno 啊！你當佢係 Juno，抱起抱起。麻鷹捉雞仔啊！扮麻鷹啊！又嚟另一個活動啦，而家去緊做 facial 啊，好舒泰啊！今日係一個貴婦嘅行程啊！你呢？你都做啦，我幫你做啊！你咁少做，趁呢個機會。你玩我啊？唔係，我為你好啊！嚟到呢個 facial 嘅 workshop，咁其實咧呢幾支係房嗰度有嘅，我試咗一啲咧係白茶咯，覺得好保濕、好香、好舒服嘅。鼻哥窿大咧要知啊！我隻眼。我哋幾十年 facial 嘅經驗，雖然冇幫過其他人。其實去到呢度咧，真係心很累啊！平時自己化妝護膚咧，覺得好舒暢、好治愈，但係幫其他人整咧，啲時間好似過得特別慢、特別多 step 咁。早知我就自己幫自己做就算啦。嗱，俾個機會你做美容 KOL，去示範下呢一個方式。咪講解下。知係咩？講解下得㗎。我就係記得 mix 得要好糊。好似我想食雪米糍嘅，突然間。唔覺得呢嚿嘢好似雪米糍？啲鬚係點啊？請問？查下。會唔會甩晒啊？呢度？你估脱毛咩？係啊，一路都話佢跌緊落嚟。一定好 bright 啊！你個 skin。哇！我陳皮啊！哇，好滑喎！我哋咧行到嚟酒店 lobby 呢度咧，佢有好幾個好得意嘅馬騮像喺度啊！咁我諗大家見到咧就會知啦，呢個係平時啲 emoji 咧，咪馬騮揞住耳仔，即係非禮勿聽啦，跟住有非禮勿視、非禮勿言啦嗰邊，跟住咧呢度係有多一個㗎。原來佢呢一度嘅 concept 啦，或者成個理念咧，就想再多一樣嘢嘅非禮食蕉。咩呢個咩？請你食蕉。即係對人要有 sharing 嘅心啦、mercy 啦、感恩咁樣啦，好啱呢啲 healing 啊，係啊，身心靈嘅感覺嘅 resort 咯。呢個我都覺得好特別嘅，大家下次記得啦。請你食蕉啦，係一個對人好嘅格言嚟㗎。我哋而家過咗嚟咧，呢個 aroma workshop 啦，就可以一齊調下啲精油。咁我啱啱介紹咗咧佢最 signature 嘅一啲味道。
你噴咗落呢個 paper 度咧，就係 top note 嚟嘅。即係你平時去啲 shopping mall 聞到呢啲都係面嘅，地面嗰陣你要 keep 住嗰張嘢擺耐少少，佢先聞到個 medium note 同 base note 嘅。哦，嚟緊會講一個 Hong Kong Limited 超複雜。 Tropical Room Yes, Hong Kong limited edition. 嚟啦嚟啦 ，Thank you special from Hong Kong。哇，好綜合呢個味道，係綜合佢又唔係花啦，又有少少花，又有少少好似木啦，又有少少辣辣地嘅味。如果大家想聞下，就去鋪頭聞下。鋪頭聞下我哋都淨係喺呢度先聞到。Don't all the time, I'm letting go. I wanna find someone to love. I feel alive, I think you know. We're getting down, we're getting low. We're getting down, we're getting low. 完全跟唔到咯，係跟唔到。搞唔掂，搞唔掂。呢個人好暴力啊！食過夜粥啊嘛。等，我俾個 jip 你。接，好接啊！左㗎，唔識。突然間左嘅唔講。我哋3日2夜就完結啦！呢個行程喺呢個溫泉同大家做總結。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好舒服嘅，因為真係3日2夜先足夠可以玩到多一啲活動啦。咁呢個當然最重點係佢嘅按摩啦，即係有一晚我哋按摩，跟住第二朝咧我瞓醒，即係按完好舒服咁瞓咗，瞓醒咧就做瑜伽。其實好明顯，即係雖然早起身有少少攰，但係好明顯係個人係精神咗嘅。即係平時係真係可能不停食啊玩瞓，其實都好攰嘅出去拍嘢。咁但係今次有呢啲活動，我自己係好中意嘅，因為身心靈嗰啲我本身就已經好中意啦。即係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啦？咁我就係啦，我覺得過得好舒服咯。我都係中意 SPA， 都係中意攤 SPA， 咁同埋嗰個整精油我都特別嘅。同埋嘢食咯，因為真係比較嗰啲叫咩規律啊，係好規律。咁同埋幾餐咁多餐咧都係健康淡味，好舒服，好養生咁樣，有營養嘅感覺。所以最尾就係多謝嗰個即係邀請嘅單位啦，咁啊好開心嚟到今次嘅活動。希望咧仲有多啲呢啲活動都可以邀請我哋啦。咁今次就多謝大家收睇。希望大家都會俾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支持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個旅程再見啦，拜拜。